你而家係。即係我哋而家吹雞就即刻成立嘅。其實咧，呢個我又愛。呢個就係過去呢幾年去咗2次。即係又愛又恨咧，就對民主黨其實應該做，但係又唔敢做。你應該辭去民主黨嗰個成員嘅咩啦，退黨啦。唔得，佢留喺度發揮個作用。咩作用啊？我又唔知，我又咩作用啊？毓民你想講？我又未諗到我有咩作用。不過有時等下先啦。但係你阿子健啊，我次次同佢做節目咧，我都叫我退黨，你日日上網啲人又叫我退黨㗎啦。日日都鬧民主黨嘅。你當咗民主黨係納粹黨定共產黨？阿子健，你既然鬧得佢啊，你都對佢係有個意見嘅，你仲留低做咩啫？自從林子健參加文台嘅節目，跟住拗去 TV， 再而家有個青台之後咧，佢即係成個專注嘅地方就已經係做節目㗎啦，佢唔係喺個黨入邊嘅，所以佢下屆我諗佢都好難。即係佢就算主觀願望，佢都未必會去繼續競選個中常委咯。都輸㗎啦，而且輸嘅機會都好高啦。我諗佢而家即係子健反而覺得佢而家發揮嘅作用就係，我起碼喺嗰個非主流媒體裏邊咧可以發揮到嘅作用嘅。即係嗱，我唔知啱唔啱啊！我係自己睇你即係呢段時間嗰個表現係嘛？你花好多時間都係喺度做節目啊個樣咁，我覺得你可能就係覺得咁樣比較有效啲，係咪啊？我都會覺得係。因為當初你哋都搞過白鴿台咧，咪有差人聽咩？大佬係冇差人聽。係咪？點解你哋搞個白鴿台都冇人聽嘅？唔係冇，你一做黨台係冇人聽。只係唯一個黨台暫時成功都係算係人。喂，我嗰唔係黨台嚟嘅，大佬。唔係大家當咧係黨台。喂，所以我 Day One 搞呢個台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我自己就真係好聰明喎。我同阿蕭傾嘅時候都係嘅。當然社民連嘅主要平台嚟嘅，但係我哋有好多其他節目㗎。你睇下潘紹聰嘅鬼故啊，講神神怪怪5日啊，好多人聽嘅。我哋有娛樂節目，個財經節目亦都係我哋重磅嘅。即係我變咗一個好多元化嘅，即係你等啲人可以有得選擇。你中意聽政論咪聽毓民咯。係咪？聽阿譚博士咯，聽呢個老蕭咯，老蕭佢仲天馬行空歷史乜都有嘅係咪？即係其他嗰啲你就聽財經啊、娛樂啊好多噶嘛，我哋，所以我哋點解會成功？我哋執得㗎，其實係啊，你獨沽一味啊嘛，但係你唔同，因為你呢個係一個反抗性質比較濃厚啲。嗱，我哋就唔得嘅，我哋一定要多元化，一定要 variety， 我哋一定要多元化嘅嘛，一定要綜合式嘅嘛，唔係你冇辦法生存嘅大佬。你而家呢啲就靠人捐啲經費俾你喺度頂啦。嗱，我哋嗰個支出大過你幾多？你話係咪先咁多節目？但係你啲經費點嚟啊？毓民？我哋而家有廣告㗎嘛。哦。佢有啲廣告。嗱，最初點樣嚟咧？就我同阿蕭夾錢嘅啫。係。嗰陣時就請2個人。係。一個刁文阿牛，一個梁錦祥做台長，就係咁嘅啫。係嘛？嗰個設備好簡陋嘅，一個係喺出邊推咪，一個喺入邊係做主持，係咪咁設計啲節目就係咁嘅啫嘛。咁跟住阿蕭話要搞大佢，咁我覺得你搞大佢咧，你俾錢我冇錢。咁於是佢就揞夠錢出嚟，咁啊做大佢。咁做大佢之後，跟住有廣告。而家我哋人網喺香港嘅網站排名係喺30名內，大佬。唔錯。如果我哋攀到去20名內，或者15名內就賺錢㗎啦。大佬，因為而家有好多服務性嘅網站咧，佢係排第一嘅，譬如啲銀行網站啦、馬會咧，佢梗排第一噶嘛 ，page 大佬。其實你如果你網上嘅電台發展嚟講，咁就人網嘅。係啊，呢個事實嚟嘅。可能子健你都去取經喎，喺人網嗰度。唔需要取經嘅，你即係俾啲心機做就得㗎啦。係呢個即係有個平台講嘢啫嘛。但不過咧，即係講開即係個問題咧，毓民咧個存在或者社民連嘅出現咧，即係又唔係叫讚嘅，睇下你覺得係讚定彈咁樣就。有做咗2件事，民主派永遠做唔到。有一件事就民主，唔係第一樣就民主派分裂。係。第二就係共產黨狂插一個運動。我諗呢個係自彭定康以來六四後係啊，即係第一次嗰種嘅毒法，嗰種恐怖法咧，即係我覺得係參與民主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而家我真係嘅，我都有啲擔心。佢哋驚㗎嘛？但係係啦，驚你哋嘅效果啊！唔係，我諗佢嗰個心願嗰個影響大過今。嗱，未來呢個零月咧，即係 Mandy，我覺得對我哋嚟講咧係一個好關鍵，同埋即係對於我哋成個人嘅生活嘅規劃都可能會出現有好重大轉變。最近我老婆先同我傾，佢話我諗你呢個都係最後一鋪。我老婆點解咁講？係佢係最後一鋪。佢話你再搞咧，我哋成家人都散㗎啦，俾你搞散。佢話呢個我諗係你最後一鋪，你呢鋪輸贏你都要收工，係嘛？佢
佢係咪有啲壓力喺佢身上啊？佢唔係佢因為試過一次04年我封咪嗰年，佢嗰個壓力好大嘛，搞到有抑鬱症就咁樣嚟噶嘛。我個仔又有抑鬱症，佢又有抑鬱症啊嘛。咁我仔咪搞到濫藥咯，就咁樣嚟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對佢嚟講咧係一個，因為我太太係一個即係屋企第一嘅人嘅，咁佢有3個仔，佢有佢嘅規劃嘅，佢揾錢，佢而家。即係因為我冇辦法去，即係啊！我已經即係做呢啲嘢都唔係揾錢㗎啦。即係我一生人就喺發達同理想之間徘徊，結果兩頭皆空啊嘛，係咪？咁到最後我而家就嚟60歲，我做翻啲我自己想做嘅嘢，我同我太太講得好清楚，係咪？你俾我做埋呢鋪咧，我就收工㗎啦，係咪？我乖乖地㗎，你叫我做乜就做乜啦，咁樣係嘛？咁佢有2間鋪頭，佢每日要走嚟走去，佢又好忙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啲細路係全部可以自給自足啦，咁佢又唔使即係你明唔明？即係咁樣咁有個孫啦，咁佢生活已經覺得係好開心嘅。忽然間你搞呢個5區公投咧，咁譬如佢好簡單，你扮緊琴嗰啲，我梗係唔理佢啦。但係佢睇到係好掹陣㗎嘛，女人嚟㗎。哇大佬，你為咗搞件咁嘅事，俾人咁樣抹黑，日日又搞你又追殺你，係咪？佢大佬女人個諗法唔同㗎嘛，所以佢即係基本上係同我攤牌㗎啦已經。佢話你呢鋪係最後一鋪㗎咯，你唔好再搞啦！我唔做主席已經好開心㗎啦，但係你整個5區公投係咪？咁佢知道我性格，佢係難我唔到嘅。你唔係話俾佢聽暗示你要收山啊，大哥？唔選啊？唔係唔選。你唔係話唔收山？唔係你都唔明我講乜？我明。即係話你搞完呢個5區公投運動，你就唔好再搞呢啲即係。係嘛？喂，鬱埋佢出警告信俾你啫，但係你自己點處理係一個問題啊嘛。自己去做嘢㗎嘛。我而家係講俾你聽，我嘅壓力喺邊。你梗係有壓力啦。即係話，但係我話呢個零，而且有可能會有啲變化㗎嘛。邊方面先？你講清楚。你冇俾佢，我覺得唔好追問啊，因為我覺得佢自己一定有啲嘢，除非你想講。係啊。唔係你唔講，我哋尊重你啊。你都始終唔明我講乜，即係話我哋做呢件事咧，我哋已經係豁出去㗎啦，係一往無前。係咪？我哋都一樣有壓力嘅，唔係淨係話而家啲共產黨咁樣鋪天蓋地嗰種壓力，我哋自己都有一啲屋企嘅壓力。其實嗰個壓力會仲大，係咪？即係我要即使係咁，你都繼續。我都會繼續。係啊。其他嗰2個壓力就點咧？我哋想了解下啦。咩2個壓力嘅？其他嗰啲係啊，都大㗎嘛！嗱，我舉例。嗱，長毛就好啲，佢一個人飽全屋人飽，佢得1支公啫嘛，係咪先？大嚿有3個女，大嚿有3個女，一個嫁咗，2個讀緊書，一個讀大學，一個讀中學。係，佢養㗎。不過佢就因為佢太太有份好固定嘅工作，咁佢咁多年來2公婆咧就即係有啲積蓄，生活冇問題，有2、3個物業，係嘛？咁即係佢 OK 啦，係咪？咁但係2個女讀緊書㗎嘛，係咪？佢如果輸咗。佢要揾份工㗎嘛，對佢嚟講，所以我又好佩服大嚿嘅。佢肯同我哋做呢件事，喂，我哋少一個都唔掂。佢其實都犧牲好大嘅。係咪？梗係佢犧牲大過我。喂，你翻去叫佢咧，叫阿大嚿嚟接受訪問啦。佢嘅犧牲係大過我啊！我話俾你聽啊。啊，毓民兄。你諗下係咪？佢仲有2個女，我就冇所謂，係咪？我啲仔，喂大佬，你自己各安天命㗎啦，我都冇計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我老婆。咁佢因為佢係一個好重視家庭嘅，佢個屋企係完完整整噶嘛。04年嗰年，咪即係屋企分3笪地方嘅大佬，係咪？佢係唔想呢啲事再發生。佢又對共產黨係冇信心，佢認為共產黨乜都做得出嘅。OK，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對我哋嚟講當然係一個壓力。我講呢樣嘢嘅意思就係話，其實你諗都諗到啦，啲人係咪？但係係唔會影響到我去推呢個5區公投。我一定同你做埋呢一鋪，係咪？我唔會放棄，係嘛？我唔會放棄㗎，我實同你砌㗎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呢個係一個對我嚟講，或者對成個香港，我創造咗個歷史喺度㗎嘛。你講笑啊！一生人啊，到我死嗰日啊，我都值得即係喺寫我自己嘅歷史嘅時候，呢一筆要寫上去㗎嘛，係咪先？又搞社民連嗱，你諗下我呢10年，喂，俾你魚生炒魷魚，掃地出門無處容身嘅，你知唔知？電台唔請你，因為商台炒得你，係啦，商台炒得你就唔會有一間電台請你。報紙唔俾你寫稿，係咪？電視冇得俾你做，你諗下，05年係咪？我06年我就搞網台啦。佢做咗，我做好黨啦，大佬。阿毓民，我睇到你眼淚泛光喎。佢又唔會眼淚泛光係嘛？好傷感喎。你睇我哋一生人啦，係咪？係咪先？我做過咩壞事啊？我30幾年，我教書做傳媒，係咪？喂，跟住搞政治，係嘛？我哋都係好 consistent， 冇變過嘅。毓民，容許我又講下，我哋有冇變過？容許我又講下，我又身處同感喎。
05年邊個投反對政改咧？咪咯，我。咁下場係點咧？雙失，失咗區議會啦，失埋立法會啦。區議會嗰次唔關我事㗎，我話你啲人選出嚟嘅，唔係我啲人嚟㗎。你聽我埋講埋先啊，毓民。而家咧，我連報紙都冇得寫。嗱，最近我都係有同新報寫嘢，但係我又寫咗篇文章，就係我支持你哋公投，點知就俾人搞掂，抽埋，連印嗰篇文章都冇啦。唔係嗰個小時，最緊要你已經斷咗你米路啦，跟住就冇啦，冇咗個機會啊，去講冇個平台啊，毓民。我同你一樣，第一雙失，第二寫嘢嘅地方冇，第三我係做會計呢行咧，我只可以係同外國嘅客戶做生意。你估即係香港人嘅客戶有冇咧？而家咁多中資機構，更加唔使旨意。唔使旨意。我同你一樣嘅命運，就係因為我投咗呢一票喺05年，我嘅收場同你當年04嘅一樣。咁你頭先講嘅，我係好有同感啊！唔緊要嘅，做人冇所謂。